豉油貴過雞就係呢煲豉油雞水啦。今日做一個我用咗40年嘅豉油雞水配方嚟整豉油雞，用到有13種嘅香料，有老闆話20年嘅陳皮、小茴香、乾嘅沙薑片、八角、草果、桂皮、花椒、甘草、丁香、香葉、玉蔻、白豆蔻、草蔻。今次呢個13種香料呢，我到時喺個視頻最尾嗰度呢會講俾大家聽嘅，記得收藏佢就可以喺屋企自己整啦。嗱，咁豉油雞水呢，顧名思義一定要豉油。今日呢用到係裕豐嘅亞光頭抽，喺我哋視頻嘅標題下方都有落單嘅鏈接㗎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又要攞個煲湯袋，跟住把我哋啲香料放晒入去，入好晒袋之後呢，揸住佢。入邊有啲大嚿嘅嗰啲咧，拍佢。我哋入好袋之後咧，放落去洗佢，咁就搞掂。而家我哋開始開，為咗佢更好嘅出煲水，記得用凍水就落。凍水落咧，等佢慢慢滾嘅時候咧，個香料包個香味咧，會慢慢咁釋出。如果你滾水咧，好快就滾起咗咧，就要熬好耐，啲水咪揮發咗咯。我哋熬個香料包咧，熬到佢半個鐘度啦，加我哋嘅魚風頭抽落去。如果一般呢煲咧，大概落2支度啦。落咗頭抽之後咧，落糖，因為豉油比較鹹啊，落多啲糖唔怕嘅。呢度都有成2斤糖噶啦。之前咧好多網友咧睇我視頻，覺得喂，你落咁多糖，你煲糖水咩？咁其實唔係噶。點解要落咁多糖咧？第一，個頭抽會有鹹味啊，咁所以咧我哋要攞翻百味調和咧，一定要加翻好重嘅糖落去，咁先至中和到個鹹味。咁另外咧，香料包咧，佢出咗香味之後咧，有啲苦澀嘅味，都係要用佢糖去中和佢嘅。嗱，雞咧我哋就飛咗水，去乾淨啲黃衣，燒到啲細毛噶啦。咁咧今日咧最主要咧就唔係講隻雞，今日最主要講呢煲豉油雞水，因為好多朋友都話，個豉油雞水，喂，家庭版點調啊？我哋唔識喎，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着重介紹呢煲水嘅。我哋煲關滾嘅咧，啲糖仲未溶得晒嘅，調埋少火之後咧，呢個時候就落花雕啦。呢煲水咧大概落半支度啦。呢個味粉，咁屋企咧如果唔中意嘅就唔好落。其實味粉係冇害㗎嚇。調準個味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加老抽落去調色啦。我哋一般調豉油雞水咧，好多人咧有個誤區，睇色以為咁倒落嚟呢個色，其實唔係嘅，係睇呢個殼呢個底，呢個先係真正嘅色嚟嘅。甜中帶鹹，鹹中帶甜，有好香嘅頭抽嘅香味，呢包香料嘅香味。咁呢個豉油雞水咧，就要結合呢幾種嘅特點啦。水滾我哋就可以浸雞噶啦。滾翻之後咧，我哋關火浸22分鐘。因為咧，點解要關火咧？白切雞就唔使關火嘅，豉油雞一定要關火。因為咧，白切雞咧水溫只能夠去到100度。咁但係呢碗豉油雞水咧，個密度大，有豉油啦，有糖啦，佢個溫度係唔止100度嘅，所以話唔使開火浸嘅呢個。浸雞睇佢熟唔熟咧，都係3部曲噶啦，都係第一步就係睇個時間，第二步就睇隻腳嘅收身，一捻我就知噶啦。第3步就攞啲牙籤出啲清水嚟嘅，證明隻雞熟咗啦。手起刀落啊，見刀唔見人啊！好啦，雞斬完淋翻原汁，學識呢個方法，屋企自己可以整啦。只要你有一隻雞同埋呢個裕豐嘅頭抽，屋企都可以做豉油雞㗎。